又嚟講下9型性格裏邊嘅盲點。之前咧，我哋都有講過，每一個人嘅性格咧都有一個盲點嘅。盲點係咩嘢？就係人人都睇到你有呢個問題，你睇唔到自己。而我哋今次嘅焦點咧，就係想講3個型號嘅，佢哋都屬於感覺中心，我哋叫心中心嘅人。感覺中心嘅第一個，我想講係2號性格嘅人。如果用一隻動物嚟形容咧，佢好似一隻好忠誠嘅狗啊，係點㗎？一打開門，主人一返嚟，呢隻狗咧就二話不說撲上嚟，好開心，好似好耐冇見你咁。2號性格嘅人啊，係一個好中意去幫人啦，好享受人哋喜歡佢嗰個感覺，所以佢好多時咧都圍繞喺你身邊嘅。咁佢有咩盲點咧？一個咁中意幫人嘅人，好到不得了啦，但係原來佢嘅盲點就係佢原來唔肯將自己嘅問題同人講。亦都唔可以當自己有需要嘅時候向人提出，從而求助於人。咁你諗下，咁點解呢個唔係好事嚟嘅咩？咁啊成日都等佢去幫人，咪好好咯？佢咁中意幫人，人哋又中意俾佢幫，其實係錯嘅。其實當一個2號仔永遠都係覺得由佢出手，佢先幫到人嘅時候咧，到最後佢不知不覺咧都有一種傲慢，覺得問題淨係我先可以解決得到。再差少少就係我提供俾你嘅方法係最好嘅咯，你點解會唔要㗎？咁如果喺職場上咧，呢啲人就有以下嘅問題咯。例如佢其實可能成台都係嘢，但係佢隻眼就睇到人哋有問題，佢就走出去幫人，咁好多時就疏忽咗自己嘅需要。另外一個問題就更加嚴重，如果佢係上司嘅話咧，佢好多時一見到同事有啲嘢做唔到，佢就出手去幫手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係一個懶人，梗係開心啦。老細同我做喎，我唔使數。但係唔好處係咩啊？你永遠都學唔曉咯。咁即係話你嘅能力就會因為有2號嘅庇蔭底下越嚟越少，你亦都越嚟越廢咗武功。但下一轉咧，我又會同你講下，都係屬於感覺中心嘅3號仔喎。相對地咧，佢哋都好做得嘢，不過好多時佢哋做嘢咧就唔係為你嘅，佢做嘢都係為自己。咁我哋聽下3號仔有一個點樣嘅人，佢嘅盲點係乜嘢咧？